當你覺得個世界好灰嘅時候，記得奔赴 Super Moment 嘅現場，因為佢哋會失驚無神咁送俾你一道道彩虹，令到你覺得個世界都唔係好差啫。雖然第二日返工嘅時候，你又會覺得世界變了樣。今年有2度令到我覺得個世界真係變了樣嘅時候。4月份我聽咗好多質疑自己嘅聲音，於是5月初喺我最 emo 嘅時刻、最懷疑自己嘅時候，我就奔赴咗東莞草莓音樂節。當我聽到嗰首你可以不一樣，不一樣，喺大雨之下我已經分唔清楚我面上流住嘅係汗水、雨水定係眼淚水。反正我知道我所有嘅負面情緒都伴隨住呢隻手指釋放晒，然後就到咗今個夏天啦。我真係揾唔到我自己嘅形狀，而至於我30歲生日我都冇去影一輯自己嘅形象相，因為我覺得呢一刻嘅形狀唔係我嘅。有時候打開我自己嘅視頻平台，我都覺得呢個係邊個嚟㗎？我嘅形狀喺邊度啊？於是我就奔赴咗謝謝你啊世界嘅現場。我聽到我的形狀嘅時候好感慨，因為當時舞台嘅投影幕上係出現咗4個面目模糊嘅人。我覺得好似我哋呢班打工人啊，被各種嘅考核制度、KPI 規則搞到失去咗自己嘅形狀。而當我聽到不想將你放下嘅時候，我簡直係破了大反，搏命喺度流眼淚。因為今年喺我身邊有好多曾經嘅夥伴都離開咗，而歌詞啱好又係描述到呢個情況嘅，真係無為者也覺迷途。但我知道呢一刻我嘅迷惘，我嘅痛苦係因為我仲在乎我嘅初心。於是我聽到瞳孔嘅時候，我都會好感慨，成就偉大時痛苦那一刻。喺謝謝你啊世界一隻專輯嘅紀錄片裏邊，Sunny都有講到呢隻碟所記錄嘅就係過去嗰幾年佢哋好多負面情緒嘅時刻。但係當佢哋迎接咗新生命嘅到嚟，佢哋都會發覺唔係啊，個世界仲有美好嘅一面嘅，要記錄落嚟話俾大家聽。所以謝謝你啊世界，謝謝你啊 Super Moment， 令到我一次又一次覺得世界變了樣嘅時候，原來個世界仲係好美好嘅。我都會帶住愛去驚去期待2026年Super Moment 嘅20週年。